咧係係喂，成個蝦咁啊，包括自己係啊係啊差唔多點啊？兩隻手指位啦，咩？咁點啊？係啊，佢訂價佢唔知有4張咁樣㗎，係咯，係啊係得甜得甜嘅。啱俾架車咧就差唔多最半㗎啦。係啊係啊，佢落咗嘅好急咁落咁啊，有4張好似樣板咁樣，係咯係咯，係啊係啊，得啦，梳化床切咗㗎咯，你知㗎咯，梳化床切咗單，床褥就未，咁啊唔知啊，我哋實打開嚟 ，OK OK，唔該唔該唔該，拜拜。喂喂喂，係嗱，我睇到呢張床褥咧，第一你就反轉咗，應該黑色嗰邊係面嘅，咁調轉咗。嗱，因為呢隻款咧最薄都6寸半，成7寸，但係你而家8寸，都唔會爭好多，你爭好少咩？